Hello，大家好，我係 The Crypto Libertarian 加密貨幣自由主義者。今日咧，我有啲朋友就喺其中一個群組就問我：誒，哎呀，咁今日嗰個以太幣啊，咁多幣升咧，咁樣，我又唔知幾時入，又唔知幾時放，咁點搞咧？喺度拗晒頭。我哋喺群組度傾一傾咧，話：誒，你賺咗咁多人，我點 trade 㗎？你哋幾時入幾時升？咁今日咧就用廣東話啦，就做一個簡單嘅 video。點樣咧？我哋呢啲 trader 咧點樣 trade？咁我係一個 swing trader，唔係一個 day trader。我唔係每日咧做好多個唔同嘅 transaction 嘅。通常咧我就買，然之後 hold 某個時間先放。通常 swing trade 咧係由幾日啊，或者一個禮拜，或者一兩個禮拜 hold 一個 position 都唔出奇嘅。咁今次咧就做一個例子咧，我就會用 ETH、FDUSD、ETH、FDUSD 咁樣做一個例子。咁呢一個咧，嗱，core currency、base currency 咧，即係代表咧，我係用 FDUSD 做一個標準嚟買賣以太幣嘅意思。咁所以個 price 咧都係以由 FDUSD。記得 FDUSD 係一個美元穩定幣，係香港一間公司叫 First Digital 出嘅。因為我呢個 account 咧都係一個香港嘅 account 咧，香港幣安 account，所以變咗我係淨係可以買到現貨，都冇問題嘅。如果你係香港人嘅話咧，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嘅。好，咁而家咧啲圖表咧，我就係普通嘅 candlestick，全部係冇 signal，除咗 volume 之外咧，乜 signal 都冇嘅。誒，咁我哋咧就睇幾樣嘢先，我就拉翻俾你睇得到，咦個 volume 有幾多？除咗呢度之外咧，係乜都冇啦。好啦，咁我就要做幾樣嘢先。喺呢一度咧，我已經所有 signal 全部所有嘢 cancel 晒啦。第一樣嘢咧，由呢個 day candle 啦，呢個係每日嘅 candle。第一我就會睇一睇，就係加幾個 signal 先。第一我就係加 moving average，我會撳兩次 moving average。記得咧，你用 trading view chart 喎。如果你唔用 trading view chart 咧，你係睇唔到嘅。好，咁喺 moving average 嗰度。第一個 moving average 咧，佢係9日噶嘛，我就轉一轉先，轉翻做15日 style。如果我要容易睇咧，就藍色啦，粗少少係啦，咁變咗我又睇得到，容易睇。咁第二個咧又轉咗陣先，個 style 咧轉紅色又要粗啲 input。今次咧我就係25日，25日好啦。咁我哋記得，我哋係一個 swing trader 嘅。swing trader 咧係 trade trend 嘅，trend 係我哋嘅 friend。譬如如果我由呢度買嘅話，咁咪梗係死緊啦。由呢度放，因為咧係 down trend 啊嘛，見到啦。咁喺我嘅眼中睇咧就係咁樣嘅。慢啲嘅 moving average 就係25日 moving average，喺15日即係藍色呢條線啦嘅 moving average 嘅上面咧就叫 down trend。見到嗰個死亡交叉啊嘛，黃金交叉喺呢度，但係未必100% 準嘅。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indicator 嚟嘅。如果我嘅快啲嘅 moving average 就喺呢度啦，係喺25日嘅 moving average 上邊啦，呢一度啦，咁我哋就叫做 up trend 啦。睇下呢度係咪 up trend 係嘛？但係都係未必100% 準嘅。我哋唔係淨係用一個 indicator 嘅，OK？我哋再加多一個 moving indicator 先好冇？咁我咧都好中意用呢個 MACD 嘅，MACD。我喺 MACD 下邊咧就睇得到啦，呢度啦，已經係由呢一度開始咧有個 reversal 啦。呢度已經呢兩個 MACD 線就喺呢一大扎嘅 candlestick 上開始 move 上去喎，嚟到做頂喎。咁我已經知道，咦，係啊，開始一個 up trend 啦，開始個 up trend。亦見到呢個巨頂呢度啦，開始過呢度啦，已經開始個 down trend 啦，見到啊嘛？咦，第三樣嘢我再睇落去就係咧喺個 candlestick 度轉一轉，好，我轉埋個 Heiken Hashi，靠呢三個方法睇嘅。嗱，呢記得 Heiken Hashi candle 咧係完全唔同嘅，同普通嘅 candlestick。
點解咧？嗱，我 zoom in 俾你睇好冇？zoom in 俾你哋睇啦。Heiken Hashi Candle，咦，睇落去 clean 好多係嘛？容易睇好多啊。但係如果我普通嘅 candlestick，哇，難睇好多啊！呢度唔 clean 喎，又紅又綠又紅又多，好難睇得到個 trend。咁我靠呢個三個方法咧，我可以睇得到個 trend 啦，好容易睇好多。咁我有一個 general rule of thumb 嘅，就係第二個 candlestick 買，第二個 candlestick 買，仲要喺 up trend 嗰陣時先買，唔會喺 down trend 嗰度買。如果你一個喺 down trend 嗰陣時買第二個 candlestick 入，你咪死咯。咁即係幾時咧？嗱，而家我今日就買咗啦，即刻已經升咗好多啦，喺以太幣。如果你尋日買都 OK 嘅，因為呢度，但係呢個係一個 doji，當係今日啦。呢度啦，第二個 candlestick 就呢度啦，都唔係升得好多，都唔係升得好多，但係都暫時講都算 OK，但係都係屬於 down trend 嗰時，記唔記得？紅色慢嘅 moving average 喺藍色嘅上邊啦，而家就唔係啦，up trend 嘅時候啦，睇下呢度咯，我有呢個撳佢啦，price indicator，我當喺呢度買啦，就喺呢一度放喎，25%，賺咗25%，唔錯喎。咁我由呢度啦 up trend 喎，第二個 candlestick 由呢度買，呢度都4%。如果我喺呢一度放咧，就22%，都唔錯嘅，係嘛？啊！但係有陣時唔係100% 準咧，就係好似呢一度呢啲啦。呢一度咧個麻煩就喺呢度啦，因為唔係一個好好嘅 up trend 嘅穩定。點解咧？下邊 MACD 見唔見到下邊 MACD 係 weak 嘅，但係佢唔係咁準確話俾我聽上去，唔係話俾佢真準備上去，最後一個 up trend 喺呢度咧係一個好好嘅 transact，好好嘅例子啦。由呢度入，我當呢度放已經24%，如果我喺呢度放就67%，都係唔錯嘅。咁呢個 rules 咧，係記得我哋係 rule based trading 啦，可唔可以用喺其他嘅唔同嘅 cryptocurrency？應該 in theory 係可以嘅。但係咧個 cryptocurrency 咧係一定有好多嘅唔同嘅 example，好耐嘅，有起碼足夠一段時間歷史，我先至會買。點解？睇下咯，Trump，哇！你買 Trump 你死梗啦，我根本都唔知點睇啊！呢個係可以咧，話呢個係 moving average 慢，呢個快啊嘛。我呢度買，咦？但係 slow 喎，但係佢咁樣波幅咁鬼死快，我根本就玩唔起啦，我唔敢玩啦。好啦，睇下 Pepe 喎，Pepe 我都有買到今日，都係咁樣買，都賺咗好多，都係一樣係嘛？Moving average 就 meme coin 咧就喐得快好多，所以要好小心，好危險嘅。當呢度買啦，呢度買，我喺呢度放120%，27%同埋127%都唔錯。Aave 又睇下先，同一個方法睇法，我淨擺埋咧嗰個 trading range 喺度添。由呢一度開始買喎，Aave 開始啊嘛，uptrend 啊嘛，就由呢度開始啦，boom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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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m，升到呢度都有67%都唔錯啊！咁幾時放咧？另外一個問題喎，咁我有兩個方法睇嘅。我通常話，如果你唔想咁大風險，你賺到10零20%放就算咯。但係你如果你唔想咁樣嘅話咧，咁你又睇下嗰個，就等下第一個紅色啦。第一個紅色就即刻放。所以咧，係嘛？我第二個 candle 啊嘛，當喺呢度入啦，喺呢度下邊呢度放啦，咁我就即刻放啦。因為咧話俾我聽，開始轉個 trend，咁我就放啦。我係可以咁樣嘅，呢個好好。第一個方法嘅例子，第二個方法咧就係睇好似呢度啦，見唔見到個 Heiken Hashi Candle 喺呢度咧？開始升幅唔係好高，唔係好多啦。即係話俾你聽咧，佢個 up trend 咧已經完啦，準備再 reverse 翻啦，咁你就可以放啦。呢個係另外一個方法，除非你真係好想 hold 好耐，OK？
咁啊，第三樣嘢咧，啊，我俾另外一個例子咧，俾翻 Bitcoin 啦、BTC、FDUSD 呢個例子咧，BTC、FDUSD 呢個例子嚟，見到呢度冇乜點喐啦嘛，呢度開始啦嘛。啊，第三個例子方法咧，你可以咧就係你 set 個數，最好咧就 BTC 最好個數，因為咧佢有好多個唔同嘅例子，其實我已經 set 咗個數，set 咗好多個數出嚟嘅喺 BTC。點樣 set 個數咧？由 BTC 最好嘅就係，因為好多例子啊，好多 history 啊嘛。我呢度掂咗兩次，呢度掂咗兩次啊嘛，大概掂咗兩次啫。我就呢度又 set 多一個數啦。記得個 zone 咧，你要嗰個 candle 掂咗起碼兩次至三次咧，咁你先至話咧嗰度係叫做 support 同 resistance，support resistance。你所以喺 zone 一買，zone 二放，zone 一買，zone 二放得。以太幣亦都可以又翻以太幣啦，以太幣仲好添，因為佢有好多個 zone 嘅。而家呢個 zone 見到啊咁多個例子啦，我當呢個係一個 zone 啦，呢度有一個 zone 見唔見到啊？掂咗一二三四五。係嘛？停留咗嗰個位好多次咧，咁我就話下嗰個係一個好好嘅 zone 嚟啦，未必係100%咗。呢度有一個 zone 啦，我當係咪？自己當嘅啫，因為佢掂到一二三次係嘛？呢度又係啊，我做多一個 zone，變咗我可以咧話，哦呢個 zone 買，呢個 zone 放，呢個 zone 買，呢個 zone 放又得，冇所謂。呢個係隨你中意點樣。記得呢個唔係100% 準，但係最好嘅方法嚟嘅。OK，好啦，今日係到得，拜拜。